晴，你係小三？上車搏影啊！老婆，你唔好激動住先，我可以解釋嘅，你聽我解釋下。解釋乜嘢啊？佢同邱生嘅嘢關你咩事啊？嚇，邱生？點解會咁啊？張相幾時影㗎？個男主角點會係邱生嘅？哦，你都唔知係邱生，咁你做咩事咁激動啊？我係公司嘅老闆嚟㗎嘛，咁佢係我旗下藝人，咁我緊張係好正常㗎，我要諗辦法拆掂佢㗎嘛。喂，你做乜咁樣望住我？睇呢個背影就知呢個唔係我啦，至少你會認得呢個唔係我嚟嘅啩？唔係，但係而家雜誌登咗你張相喺上面，仲着埋同一件衫啊嘛。喂，擺到明嘅雜誌係想影射你同邱生有一手啦，嗰啲讀者一定信到十足十㗎。和平啊，講句嘢啦。係啦。記者話件衫係定製嘅，得你一個有，係咪啊？先生，我啱啱想打俾你，邱生一探佢哋晒咗上嚟，而家喺會議室等緊你。邱太，其實咧，原來你唔止想做代言人，仲想坐埋我位係咪？我同邱生根本就冇。雜誌都出晒啦，仲抵賴？內文講係上個禮拜五，即係你練波嗰日我都見到你度依依鬱鬱，我已經隻眼開隻眼閉。一個話約咗人，一個話唔舒服，點知到咗夜晚就咁忍唔住要喺條街度激吻啊！人做小三，你做小三，你都幾大膽噶喎？係咪當呢個大婆冇到啊？唉，邱太啊，有事慢慢講啦，唔好喐手喐腳。邱太，多人啊，傳出去唔好。全城都知噶咯喎，仲驚傳出去啊？邱太啊，可能中間有啲咩誤會，不如你俾個機會樂晴佢解釋下。邱生，我諗你好清楚偷情嗰個唔係我。我唔知你同邊個偷情，但我唔該你企翻出嚟講清楚。我唔該你啦，唔好扮可憐啦。我老公講晒俾我聽，根本就係你勾引佢。我都同你講過好多次，我老婆好好噶。就算你硬靚硬索硬正，都正唔過我老婆。我對你冇興趣㗎，日後冇事啊少聯絡啦。大家聽到啦？邱太啊，一定係誤會嚟嘅，不如我哋喺會議室慢慢傾啊。我唔係嚟同你傾偈嘅，我係想話俾你知，呢件事我唔會咁樣算。你不如諗下點樣解決呢撇嘢好過啦。唉，死啦！媽媽 group 啲人咧話睇唔過眼樂晴做小三啊，要抵制佢啲代言產品。我啱啱出兩句聲，啊！我俾人踢埋出 group 啊！你唔好理佢哋住啦，而家樂晴嘅 Facebook 同 IG 都俾網民洗晒版，有啲人話佢小三，仲有人話佢係臭雞。唉，總之幾難聽都有，你幫手快啲 delete 啲留言先啦。啲網民話 delete 一 post，仲有幾百個人都係咁做，我根本都唔夠佢哋快。阿大佬話呢啲咁嘅惡評啊，就好似毒瘤咁樣，我哋一定要喺蔓延之前將佢哋 stop 咗佢，所以我而家決定刪呢個 comment， 等佢哋冇得留言。掂喎，咁啊就眼不見為乾淨，我啲手指可以休息下啦。冇得唞啊！依家啲網民湧晒過嚟丁生同埋公司嘅 fan page， 話如果我哋繼續包庇樂晴嘅話，連丁生嘅廣告都要杯葛埋。世界末日啦！佢哋係咪話抵制埋丁生啊？咁唔可以我飯碗被打爛咗，咁冇人揾我拍戲咯，咁冇人揾我拍廣告咯，咁我星途咪毀於一旦咯！你冷靜啲先啦，啲廣告商原本都冇諗住揾你，要擔心都係樂晴擔心啲。樂晴又真係勁啊！入嚟冇幾耐，搞場咁嘅大龍鳳，仲要我哋所有人一齊幫佢兜。喂，佢仲慌死人哋唔知咁樣喎，着一件獨一無二嘅衫。Remy Poteet， 冇時間啦，落決定。張偷拍翻嚟嘅相，淨係影到邱生錫個女仔，但係相裏面個女仔係咪樂晴咧？邊個知啫？成日咬都唔認啦。
但係我哋單方面否認，邱太會唔會玩嘢啊？直接向啲記者控訴樂晴啊？邱太上嚟找晦氣，而唔係開記招，應該唔係想搞大件事嘅。始終佢都有頭有面。同意，禁住輿論先，冇逼佢再發酵。和平啊，發律師信啦，我哋個措辭要強硬，講到明邊個再話樂晴係小三嘅，我哋就告佢誹謗。先滅聲後挑炭，就咁決定。決定咩啊？你哋有冇問過同唔同意啊？講咁耐，全部都係語言藝術、公關技巧。邱太已經冇聽過我講嘢㗎啦，連你哋都唔聽啊！即係你哋而家全部當正我係小三咁，幫我去洗白咯喎！呢個世界冇真相，得詮釋。事實你係咪小三唔重要㗎？重要嘅係全公司都見到邱太刮你，邱生指控你，你水勢都唔清。個重點唔喺個真相度，你有冇做過都唔重要啊！重要嘅係我作為經理人點樣幫你拆彈搞掂呢件事啊！如果你真係要解釋，冇話唔得嘅，但麻煩你先說服我哋3個。你點樣打甩邱生對你嘅指控？係咯，嗰晚你有冇話去咗邊度同邊個人一齊？有冇人可以證明你唔係同邱生一齊啊？好啦好啦，你哋唔好一個二個扯住樂晴啦。喺呢個 moment， 我諗我唔講都唔得啦。樂晴佢唔係反嚟㗎，就算係反都有權保持緘默啦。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喺佢未判有罪之前，佢都係冇罪嘅。裝唔裝你哋啊？我揾到新線索啦！原來咧，樂晴件衫唔係全港獨一無二嘅。Emily 呢個 design 係每一個地區都有一條，而 Raimi Boutique 喺澳門同埋香港咧都有分店。Raymond 咧仲將澳門嗰條咧攞咗過嚟香港嘅。咁所以只要我哋揾到另外一件衫嘅去向，就可以證明到樂晴係清白嘅。你冇嘢嘛？你以為我喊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冇嘢。冇事就得啦，你當我冇問過啦。等等，頭先入面全部男人都覺得相入面嗰個係我，得你一個唔信，仲話要幫我揾證據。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因為上次我喺 Raimi Boutique 嗰度見到你拒絕咗個猥瑣 Raymond 咯。即係證明你根本睇唔上眼呢啲恃住自己有錢嘅公子哥兒。重點係，我信你唔會做小三。我冇諗過你會企喺我嗰邊啫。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幫你盡快查清楚件事。